大家好，而家咧就平平寵物，今日平平寵物同大家做直播，就介紹一款寵物濕紙巾俾大家。我哋都好多時啦，相信大家啦有養寵物嘅，有時都會帶啲狗狗出去行下街啊，或者係同啲朋友仔玩下，即係狗朋友玩下啦。咁有時即係亦都好困難啦，譬如話有時好難咧，譬如我帶狗一日去兩次咁啦，早晚出去散兩次步咁啦。有時都好難咧，話一日幫佢沖兩次涼嘅，同埋咧狗仔咧，如果日日沖涼嘅話咧，對佢皮膚屏障咧都會有唔好嘅影響啦。咁我哋應該點樣解決咧？嗱，有時我哋帶狗狗出去行下街啊，帶佢譬如你洗腳啊，好濕噶嘛，有時要抹翻好乾，同埋吹嘅時間咧，即係要用風筒吹翻乾佢咧，時間都要用好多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介紹一個濕紙巾俾大家啦，就又方便帶出街用嘅。喺屋企用咧，亦都唔錯嘅選擇嚟嘅，因為佢一包裏邊有10塊啦。咁你有時帶出街咧，咁都好方便，擺落個袋度啦。因為我哋有時帶狗狗出街啦，已經要帶好多雜物嘅啦嘛，譬如帶水啊，帶啲袋仔啊，有時帶啲紙巾，要帶啲大嘅紙巾，因為驚啲狗仔去大咗便之後咧，整污糟咗人哋嘅地方啦。咁我哋都要帶啲水出去沖翻乾淨啊，抹翻乾淨。所以咧，有時帶寵物出街都需要攞幾多嘢嘅。咁呢包濕紙巾咧個好處就係細細包啦，方便攜帶啦。咁佢貓狗都用得嘅。咁佢同埋咧。係有啲人問啦，咁個濕紙巾淨係可以抹邊一個部分啊？咁呢個濕紙巾都比較好嘅，佢眼仔啊、面啊、嘴啊，同埋腳手腳都可以抹嘅，冇問題嘅。甚至有陣時咧，啲狗狗大完便啊，即係咁唔好彩，有時佢比較腍咧，抹下 pat pat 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咁嗱，個濕紙巾咧，佢嗰個成分咧都係冇酒精嘅，佢寫明係冇酒精嘅啦。同埋咧，佢唔含一啲香精成分，用得放心啲啦。因為如果有酒精，有陣時咧，譬如寵物用嘅話咧，驚太刺激佢皮膚，會令到佢皮膚過敏啊。香精都係啦，如果用得多嘅話咧，對狗狗嘅皮膚都會唔好嘅。咁咧，佢有寫明嘅，但大家要注意翻啦。呢一個只可以外用啦。如果小朋友要避免小朋友攞到嘅地方，唔好俾佢哋攞到啦。同埋你最好係第一次用嘅時候咧，你譬如幫佢抹下耳仔啊，裏邊揾一笪皮膚仔試下先。咁你抹完之後咧，你聽日睇下佢有冇敏感啊、紅腫嘅情況啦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呢隻紙巾咧就未必適合佢用啦，咁就唔好俾狗狗用啦。係啦，同埋咧用後咧記得咧嗱，佢呢度咧有個位嘅，記得啦。剪翻埋佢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咧好容易揮發咗啦啲水分，咁咧就會乾身噶啦。好啦，同埋我哋講下啦，咁佢主要成分係水啦、檸檬酸啦、蘆薈汁提取啦，同埋洋甘菊提取物嘅甘油等等啦，大家都可以睇下佢個主要成分啦。咁其實都含一啲咧唔係刺激性嘅成分喺度嘅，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安心俾狗狗使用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講翻俾大家聽啦。咁我哋今次咧，大家咧有個試用價嘅，就係3蚊一包，原價係5蚊嘅，而家係3蚊一包。咁咧，大家就可以喺網站度落單啦，用下俾下意見我哋啦，睇下呢個紙巾好唔好用啦。我自己應該就試過嘅，係非常好用嘅。咁我個朋友啦，嗰啲係大型狗啦，都冇問題咯，都夠大咯張紙巾。小型狗啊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啦，咁樣都 OK 夠用噶。咁大家可以攞張提大家唔好抹完手就幫啲狗狗抹眼啦吓。大家要咧抹咗眼先至抹手腳，或者咧抹完眼之後咧就掉咗佢先至再抹手腳，攞張新嘅嚟。唔好抹完啲手腳啊 pat pat 啊走去抹眼啊，咁就會好唔衛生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依家分享到呢度就完結啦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寵物用品啦，拜拜。